大家好，我係 Trisha，歡迎收聽安播足球快訊。禮拜四朝早，世界盃分組賽最後一輪 C 組會有兩場比賽同時進行，其中一場係摩洛哥對海地。呢場波會喺美國亞特蘭大體育場度上演。海地頭兩場分組賽都係輸波，已經提前出局。呢場應該阻止唔到摩洛哥順利取得出線資格。摩洛哥上場係贏蘇格蘭，而家有4分，出線形勢一片大好。最後一場目標就係要鎖定 C 組第一位。由於今屆分組賽出線賽制改為對賽成績優先，摩洛哥目前同巴西係同分，對賽又打和，所以一旦同分就要計得失球差。換言之，摩洛哥呢場一定要全力進攻，並且要爭取更多嘅淨勝球啊！好在球隊有連續2場有波入嘅沙巴利同埋巴謙迪亞斯壓陣，佢哋將會係摩洛哥前場嘅殺手。預計呢場會將海地打到一仆一碌。另一邊，海地實力同摩洛哥係冇得比，上場對住巴西，海地半場就已經輸3球，下半場都冇翻身嘅能力。頭2場分組賽都係上半場先落後，成日踢逆境波，令到班球員身心疲累。海地呢場唯一嘅目標就係要打破入球荒。雖然頭2場射門次數唔輸蝕，但點都把握唔到，即係入唔到一球。球員皮亞路領銜嘅攻擊線一定要提升翻把握力，為球隊創下紀錄先至得啦。今日先講到呢度，聽日再同大家 update 埋其他賽事。立即下載 M 直播，無論何時何地，猶如置身現場，睇盡足球、籃球賽事。